埋 Cherry 啦。問我歡呼聲有幾多？問我悲哭聲有幾多？我如何能夠一日去數清楚？問我點解會高興？究竟點解要苦楚？我笑住回答講一聲，我係我。千般錯，全心去承受結果。面對世界一切，哪怕會如何，全心保存真的我。問我得失有幾多？其實得失不必清楚，我但求一日去數清楚，願我一生去到終結，無論歷盡幾許風波，我仍然能夠講一聲，我係我，仍然能夠講一聲，我係我。100%感覺，數數手指都係10幾年前嘅作品。我望落去，你哋個樣都係有返咁上下年紀嘅，應該有睇過啦。有冇人未睇過100%感覺㗎？